酒店麵包鋪飛，一於自製一個，估唔到仲要食到人生最好食嘅鹽麵包。由網店起家新開嘅烘焙店，店主遠赴法國讀過藍帶課程，第二日開賣已經超多人排隊啦，每日限賣20件嘅抹茶麻薯撻。小編最期待就係見到呢個畫面，睇下個麻薯超級 Q 彈啊！另一款原味嘅吉士撻超級香脆，面層仲見到粒粒雲呢拿子，食落奶香滿滿，好出色。呢度嘅鹽麵包比起小編喺韓國食過嘅更加好食啊！尤其係呢一個多醬嘅明太子，就算凍咗外皮都仲係好酥脆。明太子嘅鹹香鮮味，再加埋麵包散發出嚟嘅海鹽香，好食到小編第二日即刻去 Encore。牛角包係店主拎過出去比賽得獎嘅配方，一裂開蜂巢紋路勁出色。軟曲奇牛角包同時大推，朱古力控仲可以試埋呢款添，超有誠意嘅藍莓 bagel，入面塞滿藍莓蓉勁足料。不過得店主一腳踢整包，新開張頭2日嘅畫面都有啲混亂啊，好似小編預早咗1日留定貨，但係去到麻薯撻原來仲未出爐，仲要等多差唔多成個鐘先有啊，途中仲 keep 住好多人上嚟，所以記得大家一定要預先填form留貨啊！